位觀眾，我今日咧就教你點樣整蛋。知點啊？真係唔可以啊！幾個人影唔到啊？唔夠位啊！小心喎！爬上頭攞個小心啲喎，知唔知？咁煎蛋係應該首先點加啲咩落去㗎？隻蛋，發蛋跟住點加？呢啲咩嚟㗎？點解加水啊？滑啲係咪啊？仲有咧？仲加啲咩落去啊？落幾多啊？係啦，少少。好，咁跟住咧？呢啲係咩嚟㗎？好啦，跟住可以開定個爐先㗎咯喎。係啦。隻手好唔好掂到個爐啊？冇喎，嗱咁未落油嘅時候咧，啲蛋就放埋一邊先。哦，係倒入。放埋一邊先，落咗油先，係咪啊？嗱，個鑊未熱喎，就唔好落油住喎。咁咧就等個鑊熱啲先落。差唔多啦。好啦，落少少啦。撳住個火。你睇啦，喺電視機旁邊嘅觀眾好唔好自己玩啊？小朋友，因為下邊好熱嘅，係咪個爐幾紅啊？好啦，梗係放低啦，等佢熱啲先啦。未熱喎，等熱啲先喎，個鑊。整一整啲油先。It's good。嗱，放低個碗先，放低隻碗先。咁咧，我自己就洗手啦，都熱熱地咯噃。倒入去啦。好啦，預備。好得。等下先。好啦，慢慢倒落去啦。原來個鑊未熱喎。咁跟住咧，慢慢咧滑蛋啦。嗱，咁樣得啦，開始。未住喎，因為要好熟啲先至可以反住到，而家唔使。係喎，嗰個仲有嗰啲嘢。係啊。中間係最熱嘅，可以撥啲嘅中間。係喎。咦？呢個小朋友原來左手喎。你預備咗碟未啊，廚師？預備咗啦。差唔多㗎啦，你而家要熄咗個爐先。好啦，熄咗個爐咯，可以。係啦。咪你放低㗎。好啦，錫反咗啲蛋啊，錫咁翹起反轉佢得唔得啊？好似好好味咁。唔得，成塊唔得就 cut 開。係哇！好好喎，呢個廚師。
你俾佢停一陣就得㗎啦。你第時一定要俾我煮蛋啊，好玩啊！各位觀眾，你唔同電視旁邊嘅觀眾講啦，啲好啦，跟住咧就可以上碟咯喎。攞定就掂嘅。攞定啦！咁我個鑊佢又唔好跌咗落地。哇，好啦，好嘢！好啦，拜拜，拜拜。你同觀眾講拜拜先啦。拜拜，觀眾。哇！一人一份㗎，有份冇㗎。你唔好喐啊！大家。得。我喺度反偷拍。你試下自己食啦，你篤第一個俾自己食啦。喂。哇！好好味咁嘅，好似好味啊！有冇味道㗎？望下鏡頭啦，我呢度咧。滿唔滿意啊？望住唔好窒先。就係坐直嘅人而家。好啦，到媽咪食啦。哇！你把刀啊！你唔係餵媽咪食嘅咩？你擺低呢就攞嗰嚿俾我，好開心佢第一次煎蛋。第日自己煎啊真係。媽咪個雙掌。阿公啊，好味啊！得啦，有嚟啦。得啦，你試一啖。好啊好啊，哎呀乖啦。啊，第一絕。有好味嘅。啱啱好有夠啦。到你啦。喂。我唔好食下食晒喎自己。陳先生唔該，一啖哎俾啖。呀！或者把刀。哇！真係好味㗎喎。